咁納指啦，今個禮拜啦，其實有上次反彈嘅喺個50週線、50天線呢度啦，咁就有個承接嘅，係啦，咁亦都係前頂前阻力呢個 pivot 位嘅一個 support 啦。咁然之後啦，咁我哋周線圖就睇到其實喺10週線左右啦，拉翻落嚟都有個 support 喺度嘅。咁我就好快咁樣講一講今個禮拜嘅領導股名單啦。咁係即係都係 across 新經濟同舊經濟啦，包括半導體啦，半導體設備亦都係成個 group 一齊 move 啦。你見到成10幾20隻嘅半導體設備股啦，係啦，咁亦都之後會繼續留意住有冇買嘅機會啦。跟住亦都係regional banking 亦都係非常之強勢啦。反而係譬如 Intel 呢啲咧，已經係有一個月嘅 base，呢度有個雙底啦。咁所以佢呢個突破咧，係會我 expect 係會再行多一段升浪嘅。咁如果我哋未買唔緊要，即係起碼佢呢一隻我哋已經係見到佢有一個 potential 嘅一個 set up 喺度。咁所以嚟緊我哋要做嘅係咩咧？會唔會見到有 pivot 呢啲位？會唔會有啲拉回嘅機會做個小嘅 entry 咧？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清一色半導體啦、半導體設備啦、電子零件啦等等呢一類嘅 AI 嘅建設啦嚇，咁亦都係好明顯地見到資金嘅方向嘅。咁我亦都highlight 咗一啲啦，抽咗啲我會做 focus list 嘅。